場一，時間下午，地點係山上，人物小信同埋小魚。不如你做我女朋友啊？大個啲啊！我哋18歲喺度等啊！我應承你呀！18歲嗰日喺呢度等你。阿魚，阿信，好耐冇見。搞掂。哇，好犀利呀！係咩？你平時一定都係用呢種方法氹女仔嘅啦。平時多數人哋氹我㗎喎。切，做咩搞到咁浪漫啊？想氹你開心咯。我都冇唔開心。對唔住啊。乜你仲記得㗎？好凍啊！今日做咩嚟海邊嘅？今日啊，有好消息送埋你聽咯。係咩啊？美國嗰邊間分公司呢 approve 咗個申請啦，我遲啲會去嗰邊開工啦。點解之前冇聽你講過嘅？之前？哦，咁公司入邊有多人爭又多人申請，我都冇諗過自己會得嘅，但係而家得咯，申請到啊。咁我哋咪又要再分開咯。4年啫，咁我4年入邊，我要放假翻嚟探你噶嘛。4年？係啊，做咩啊？你唔想我去？唔係啊，不過冇咗我喺身邊，唔知會點啫嘛。放心啊，我識照顧自己嘅，行啦。Canon EOS 6D, delighting you always. Okay, cut. Louis, can you talk funnier? Okay, I will try. Okay, thank you. And here we are. And 3, 2, 1, action. Canon EOS 6D, delighting you always. Hey, what's wrong? Oh, I'm sorry, Mr. Kwa, but you got a phone call. Okay, thank you. Hello. 做緊咩啊？仲喺公司啊？ 12點幾咯喎。做埋少少嘢就走㗎啦。你最近好似少咗同我傾偈啊。咁
同公司忙啊嘛。咁好啦，我夜少少再打畀你啦。好啦，係咁啦，拜拜。喂？你仲未做完嘢啊？未啊。其實你去咗2、3個月啫喎，仲有好耐。係啊，2、3個月啦。你到底明唔明啫？做咩事啫你？好辛苦啦，真係好辛苦啦。或者我哋都要冷靜下。一係你等我返嚟，我哋先再一齊啊！或者我哋根本就唔適合一齊，仲要等多幾耐啊？當初18歲嗰約定嘅又係你，可以同我一齊嗰個都係你，但最後掟低我嗰個都係你。我唔想再咁樣落去啦，好辛苦啊！不如4年之後，我哋再返嗰個約地方見啦。今次輪到我等你。